啊？肉嚟嘅喎。啊！Welcome to Blofeld Sky. 最多我都唔好喎，呢個因為咧，我呢個咧，同埋咧，你話我都係次次揀呢個啦，我都係次次揀呢個，因為都係呢啲嚟嘅啫。我哋去深圳都係咁先。我估我唔到啊！而家廿幾啦咁多，啱啱嚟知啊！我應該係呢個地下咁樣嘅，因為我中意呢個車行嘅，但係車喺度春尾㗎。冇乜嘢啦。邊度食啊？嗰度咯，邊度食啊？我要自己夾咧。有啊，有煎牛肉啊嘛，係嘛？有煎牛肉。有啊有啊，同埋有手包咧。係啊。啊係喎，手包嚟啦嚟啦，嗱呢個係喎。係咯。嗰條手包幾好食？我哋食嘅嘛，你到啦，你到啦。即係唔去啫，你唔去咩？唔去。我去啊嘛，唔去啊，好聽到。係咯，我咁呢個冇玩煙花，你買？你冇買咯。我冇買嘅喎。我冇啊，我同我老婆翻親你都買咗。玩咗3日，200蚊。玩咗3日。所以冇得賺。一路係咁點係咁點咯。點完之後，之後剩咗你睇我話3日我哋買咗200，有剩佢出錢㗎喎。而且有啲咁大嗰隻大炮咧，咁長嘅，咁粗粗嘅，有冇嗰個聽10蚊一個？